Le Cordon Bleu 藍帶啊，藍帶住喺學校。我啲朋友借錢俾我讀啊嘛，讀咯咁嘅嘢。我間學校已經100年啦，但係咧其實我報依間學校嗰陣時咧，我唔知佢咁出名嘅。我又冇貼我張相出嚟㗎。身邊有啲人就講笑話點解我咁開心？因為我真係開咗個心，我做咗個手術，開咗個心，所以我就咁開心啦。鴨蛋啊！即係我哋中國人話咧，鴨蛋咧嗰啲麵做出嚟好啲噶嘛。搞咗咁多次咧，堅韌嘅，即係就等於學中國人做嗰啲韌，佢感覺有啲筋咧。龍蝦雲吞 ，Brittany 個龍蝦嚟㗎，係睇下幾多高。喺法國嚟講咧，煮海鮮咧係高級過肉嘅。如果佢哋用法文咧，會好清楚㗎。有鉗嗰啲咧叫做 homard，H-O-M-A-R-D， 係啦。如果冇鉗嗰啲叫做 lobster。呢個就 Summer Truffle 意大利嘅。蒸雲吞都係咧，佢哋唔會煮熟晒嘅，即係 half cook 咁樣樣。至好食嘅，佢哋就係啊，因為煮熟晒就可能會硬啊或者咩嘢。法國嘢咧，即係細件咧，其實真係一啖。咁嘅啫，寧願食精緻咯。佢哋都會考過啲擺設咯。佢哋呢啲咁精緻嘅嘢，其實係可能唔係 exactly， 我哋唔可以叫法國地道菜咯。真係佢哋法國地道鄉下菜咧，都好似我哋咁嘅，好大份嘅。啲人成日問我法國要食唔飽嘅喎。其實法國人咧，佢話要好味，好味得嚟，佢唔係要你食到你飽嗰種咁咯，係你品嚐嗰啲味道而係足夠啱啱好夠嘅。你都知法國廚師咧好多時攞獎㗎嘛，佢冇佢自己 style 或者佢嘅特色咧，佢根本攞唔到，因為佢唔係淨係去比賽一碟餸咁簡單咯，佢仲有好多 creative 啊，點樣擺設啊，點樣樣成個 set 啊咁樣樣。我中意計埋擺設咯。因為可能我之前都讀過 graphic design、visual art 強啲咯，譬如有啲立體感啊，要有高有低啊嗰啲咁啊。即係我成日都同我啲客講，因為我嗰時都可能又見過我啲老師咧煮嘢咧，譬如其實有2個 chef 煮同一樣嘢啫，咁其中一個 chef 咧係俾多幾分鐘嘅啫，啲嘢完全係唔同㗎。同埋你譬如話煎豬扒咁樣樣，你個鑊夠熱，你咪煎得靚咯。即係有時唔可以心急。我做呢行之前咧，未做過飲食呢行噶嘛，咁變咗我 exactly 係學嗰邊啲嘢咯。我唔知道咩叫香港口味。佢好有天分嘅煮嘢食。佢有自己嗰個感覺，有堅持係啊，有一份堅持。堅持翻法國嗰啲味啊，法國嘅食材啊。因為我有個女仔客又好識食嘢，嗰時候整個 meringue 咁樣樣咧，因為天氣濕啊，
之後時間又焗得唔夠，所以佢裏邊腍咗，唔夠脆啊！我食慣啲脆噶嘛，佢就叫我過嚟，過嚟，佢真係一筆就入到我口嗰度。簡單啲嘅，唔使 fine dining 咁樣咯，係啊，呢個 active silver。因為譬如法國嘅波爾多啊嗰啲我都去過，都一樣都佢唔低，佢一樣都可以同佢哋有一比。入過去廚房先發覺咧，原來佢個廚房好簡單。食咗呢個先，但係呢個就食咗呢個先，至食呢個。啲係咩？廚係 OK 啦，個態度問題咯，都係即係多少少時間或者有心機啲煮咧。冇乜問題嘅，其實睇見啲客 feedback 都唔錯嘅。你居然唔俾我飲酒，你唔係叫你有煮嘢飲酒嘅？你飲過㗎啦，我諗住飲過唔俾你飲啊！唔使錢嘅嘢有飲。去酒店你係要食埋人哋嘅 service 㗎嘛？我哋呢度咧就唔係話食一個好100% service 嗰啲咁，即係佢我啲客寧願食一個 family， 即係親切嘅。我個細路仔啊喺澳洲大㗎。佢已經講呢個都唔係巴法 Lofa， 呢個 Marine 嚟啫嘛。出名應該好似出名嘅，都做咗咁多年啦。出去有時有啲人都會好似認得我咁樣樣。讀完中學之後咧，啲成績咧，哇一塌糊塗，簡直。所以就去咗豆瓜飛機街，跟住讀嚟影相嗰啲咁咯。冇話想做咩㗎，乜都做嘅我嗰時。我做過攝影助手，亦都做過 pro lab， 最後尾去法國學影相，係咯，上嗰啲烹飪班，有去嗰啲社區中心，又覺得好玩。跟住無啦啦有個朋友叫我，不如你讀整餅啦。咁又其實由整餅開始嘅，覺得好開心喎，好玩。我嗰陣時喺日本做嗰啲實習生嗰啲咁啦，佢每一個部門都俾我去做，由洗雪櫃開始啊，散爐啊。嗰班法國人咧好勤力嘅喎，即係佢哋好落手落腳做，就唔會好似我哋香港嗰啲咁咧，嗰啲譬如你喺酒店做咧，全部啲嘢，譬如話你收嘢嗰陣時，啲爐頭都好似唔使自己洗啊，有啲姐姐洗啊嘛，佢哋嗰邊自己洗啊。96年畢業，我97年至翻嚟嘅，冇話想做咩㗎。翻嚟係見酒店啦，佢已經請我㗎啦，因為驗身嗰時就發現咗自己心臟有事，心瘤個窿好大嘅，3.3乘3.2 cm， 5蚊銀咁大。對我嚟講係好嘅，因為嗰次發現咗，然後去醫咗我病咁樣。雖然冇得睇酒店做，如果有喺酒店做咧，你根本可能見唔到我㗎。我而家都唔使食藥，斷唔斷尾唔知喎，小心啲咯。所以而家都要減肥，但係又做呢行喎。幫我做手術嘅醫生咧，將我個時間褪咗，但係我喺等嗰段時間，我又冇乜嘢擔心。最主要係驚我媽擔心啫。唔知啊，佢好秘密咁啊，係好遲先話俾我聽，差唔多去到醫院做手術先講。話就有話㗎啦，點解唔講唔成咁啊？佢又冇話俾媽咪聽，只不過佢同媽咪講話去咗旅行咁樣。手揸船啊！手拎咗牌啊！你去。正式我哋係教西人。教西人。但係我哋唔係學老人嗬，我哋客家人。即係我哋以前就係住呢啲屋啊，細個。唔係即係我爸、我媽、我哥嗰啲。但係我到咗我嗰陣時咧，就我喺白沙灣出世啦。媽咪就好勤力咁去做嘢咯。成竇仔女咧，佢唔做咧就冇人做。係啊，我老豆唔做嘢噶嘛。後尾我老豆可能年紀大啦，然後跟住咧我話要去法國嗰陣時咧走啦，即係最後尾一餐飯咧，佢居然咧喊，搞到我不知所措。因為我見佢喺啲餐廳做，
咁我見西貢都開始即係多好多人入嚟啦。咁變咗自己個屋企咧就啱啱近馬路位嗰度，同媽咪商量下邊做餐廳啦，開始就打本俾佢做。佢哋可能會覺得我都 OK 咯，煮嘢方面，因為佢哋都試過我啲嘢啊嘛。買嘢啊，落嚟買嘢啊！有咩食啊？我想買啲蝦，你蝦咩蝦咧？同埋八仔魚。片仔，八仔魚都 OK 咯。八仔魚，八仔魚。有啲藝術家嘅脾氣咁啊，你中意食食，唔食就算數嗰只咁啊。而家話過去法國去2、3個禮拜，再深造，咁啊我好唔好？我好，點解唔會啫？真係下翻嚟我喺度擔心啊，都係我媽咯，又唔係話好擔心嘅，因為我哋屋企人嘅家庭都大，咁變咗一個唔睇，第二個睇咁樣。洗咗啦，洗咗㗎啦，我頭多個頭啊，俾佢。你係咪食奇異果啊？唔食得咁多嘢就飽啦。呢個就係我大哥啦，我成日叫佢幫我整嘢啊嘛。阿哥幫我整咗個棚去，大時大節啦，我得閒咧，我哥好想我煮嘢，我媽就喺度咧喺度鬼殺咁嘈。我驚我親佢個細女啊，係啊個拉女。我話做餐廳點會冇得食啊？而家叫我做乜嘢啊？叫你勤力啲開工。冇啊，關我咩事啫？可能有人啦。如果真係接夠客，佢就唔會再接啊之類咯，walk in 嗰啲都唔會做咁樣咯。即係如果我哋覺得做生意就唔應該咁咯，但佢個人就唔係覺得自己最要開心嘅，佢唔係幾聽人話。而家好似好有主見咁樣咯，自己都會係咯。因為我呢個媽都好錫佢，可能又擔心佢又未嫁得出啦，咁變咗佢都好錫佢嘅，兩個好親密嘅，佢成日要見到佢㗎，佢見到佢就好開心㗎。我媽舊年中咗風啊嘛。好啦，就翻到去啦。病咗之後咧，佢冇辦法，佢講唔到嘢啦。咁我哋都嘗試，即係我自己想叫佢去學翻講嘢，但係我覺得佢都唔係好肯去學咯。